嘅，所以我就諗住可能係唔想俾品牌方，我就諗啦，係咪唔想俾品牌方睇下我哋個價錢咧？所以啱啱佢哋其實啱啱呢度個品牌方一直問你幾多錢，佢問我哋賣幾錢，跟住我見你又唔出聲喎。明顯我就睇得太入神啦。福利標嚟㗎，100幾蚊一盒係冇可能㗎。佢一片裏邊咧，我陣間攞出嚟俾你睇下。嗱，你望到啦，我而家上你睇下，見唔見到啊？我係冇過水㗎喎，敷完面膜完全冇用水。奶油機跟住呢邊，你見唔見啦？呢件紅腫毛孔粗大，呢邊奶油機爭好遠。係啦，咁你自己沖啦。7月頭到香港啊！我哋今次7月頭就到香港啦，7月頭又到香港啦，我哋補翻少少啫，呢邊都而家鴛鴦面都好，係咯，而家鴛鴦面都唔係個辦法啊嘛。好勁啊！佢呢個真係，哇，他很厲害喎，他馬上敷完，馬上很貼，那個妝，就是完全可以，係咯，完全唔卡粉嗰下先，係完全唔卡粉喎，你望下，完全唔卡喎，啊，周围蛋白成分很高，膠原蛋白成分好高。我們用完之後。化妝的話，化妝很快的，很貼，佢啱啱話，因為佢哋個膠原蛋白成分啊，膠原蛋白成分好高啊，所以咧係完全咧唔卡粉啊，完全唔卡粉啊。嗱，3盒嗰個你要珍惜啊，3盒嗰個咧我哋除翻開圍到177蚊，177蚊咋，冇可能呢個價錢。你知唔知 Sam 平時啊去買有功效性啊？佢買俾阿 Sam 嫂啊，只要有功效性啊，都100幾蚊盒啦，都要100幾蚊盒啦。可以用幾耐？咁就要視乎翻你，如果個跨年跨得勁，冇配搭其他產品用嘅話咧，其實佢係可以2日到，你就要敷一次。我啱啱問過姐姐啦，係啦。我啱啱問過姐姐啦，好抵用嘅，因為佢同我講話大概1至3日，睇翻你開頭。如果你話你已經去到咧啲紋好深啊，好深紋你咧就1個禮拜用3至4日。如果咧你話喂我每一日都係淨係想補充骨膠原啫喎，大概每一日每個禮拜只需要用2到3片。佢話最好咧你就如果你屋企有美容機啊。配合埋我哋個超聲刀，你用完個超聲刀咧，佢話你嘅皮膚會好緊噶嘛，咁呢個時候你再去補充個骨膠原咧，你會覺得咧好有提拉感，同埋你會成日都有一個提拉感嘅感覺。係咪5盒就係177蚊？係5日，好抵啊！好抵啊！5盒係最抵噶。嗱，我開多塊俾你睇下個樣先。陣間我帶走，因為點解我開多塊佢一定要俾我帶走啊嘛，係咪先？我將呢一盒裝拉晒落去先，冇晒。Must buy，must buy number one。OK， 一定要買呢個，真係一定要買嚇。嗱，睇冇啊？你知唔知佢個姐姐咧？啱啱你見到佢，你估佢唔到幾多歲？嗱，記得喎，佢咧本身咧係咁嘅，有一塊，哇！你見唔見到拉絲啊？靚女老細，見到啊！原來佢會拉絲嘅喎。嗱，佢呢一塊咧就係敷喺記住佢係網面設計㗎，敷喺呢個位嘅，我嚟幫你提拉翻，同埋我個趕走嗰個抬頭紋啊。如果你平時有嬲紋啊，你知唔知呢個叫咩位啊？川字紋啊！姐姐同我講話，用大概2盒到，你個紋就會減少到好明顯啊！加咗單啦，加咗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加咗啦。3盒裝嗰個咧，其實係圍到199蚊一盒。而家我哋最抵咧係5盒裝，5盒裝係177蚊一盒。嗱，係咁嘅，見面到，咁就係用呢一個位去做拉嗰下，記住，用呢個位做拉嗰下。咁呢個我陣間帶走。最神奇就係我啱啱講啦，嗱，呢盒呢個我新噶嘛，我冇辦法抹走佢啲精華噶嘛。佢話咧，佢哋公司咧最勁個原理咧就係零水啊，一滴水都唔加。點知為之零水啊？你剪開5盒裝加咗啦，冇水啊，完全冇水。5盒裝加咗啦，幫我打 C3啊，一滴水都冇啊。
一滴水都冇啊！見到個少少係冇啊膠原嚟㗎！sorry，佢連嗰個靚女 gel 嚟嘅，側邊嗰個濕濕地嗰個 gel 嚟。你自己摸下，係一滴水都冇啊！係個膠原拉絲膠原嚟㗎，所以呢個一定要買，同埋底啊！如果呢個我帶走做乜事啊？收好佢。你幫我袋住佢，偷地，你袋翻埋佢。我陣間買2盒啦喺度現場攞，我哋等唔到，唔知陣間會有幾盒俾我哋攞走啦。必買，呢個真係必買，醒目啊！有份絲加3啊，係 C3 加3啊！我諗你如果送俾媽咪，送俾奶。